果然不錯啊！眾所周知，我食竹升麵咧，我係好怕嗰種咧好粗嘅啦。睇嚟咧，阿許生真係冇介紹錯，真係好到原來係咁嘅。佢嗰度寫住單人套餐咁就得㗎啦。觀眾早晨，我所在位置龜崗，而家啱啱過咗8點。咁啊，今日嘅影片咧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嘅。咁嗱，話説咁嘅，其實今日咧約咗11點鐘，阿醫生覆診啊嚇。咁啊，有3個鐘頭時間，我可以出嚟食個早餐先。我今日打算食雲吞麵啊。咁好多觀眾就話，究竟廣州雲吞麵喺邊度最好食咧？其實咧唔使咁瞓，最緊要咧就係喺近你屋企樓下嗰間係㗎啦。咁正如好似港式茶餐廳咁啦嚇。至於你講到話邊間最好，其實我諗各位香港觀眾心目中應該係唔會有一個統一嘅答案嘅。咁但係最好食嗰間喺邊咧？應該就喺你屋企附近。至於我今日咧嚟呢間雲吞麵咧，就係我個朋友推薦俾我嘅。咁咧佢就話千祈唔好話俾人聽呢間好食啊，因為咧佢就住喺附近嘅。咁所以咧。大家就唔好話俾人聽，你哋自己知就算啦。就喺前邊嘅啫，叫如意竹升麵，行前少少嗰度嘅，大概嗰架巴士嗰度咧。原來佢哋呢度做緊工程，係應該外牆翻新啊，就喺呢度。咁啊，隔離仲有芬芳甜品啦。嗱，嗰度嗰啲煎餃又好好食㗎，呢個。我哋依家咧就去嗰度食竹升麵。咁啊，呢度仲有個芬芳甜品，其實一齊嘅2間啊。搞錯咗啲，唔係呢間，整緊工程搞到認唔到，係前少少先啱。黃色招牌嗰度，睇唔睇到？就係嗰度。哦，佢哋仲標榜係手工製，咦？仲有紅哥嚟食過啊！許先生餐嚟咗啦，咁呢個係佢哋好傳統啊，會叫細蓉，咁呢個咧係大份嘅，所以叫大蓉。咁然之後咧，首先呢個雲吞你其實先係擺喺下邊，我係為咗拍攝，所以翻咗上嚟嘅，呢個又係好嘅。咁第二個咧，佢哋係唔會落青菜嘅，係會落韭黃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傳統嘅做法嚟嘅。咁點解咧？因為青色嗰啲菜咧，嗰啲菜味係會令到個麵啊嗰啲味啊變咗嘅，影響到啲口感。17蚊，大家覺得如何咧？咁啊細款係15蚊，又或者你要個淨麵都得嘅。試下佢啲麵係咪真係好好食？果然不錯啊！眾所周知，我食竹升麵咧，我係好怕嗰種咧好粗嘅啦，好韌嘅啦，咬起身好似橡筋咁樣。至於呢個麵咧，我先頭講嗰啲情況係一樣都冇嘅，一樣都冇啊！夠幼啦，爽口彈牙，但係唔會好硬啊。同埋鹼水味肯定會有㗎，冇可能冇㗎，但唔算好濃。同埋咧嚟食嘅都係啲街坊。試下雲吞，係一種咧細細粒肉，下邊好多皮呢種嘅，好似一條金魚咁，一定要似金魚啊！確實真係好傳統嘅做法，似唔似一條金魚？咁咧佢裏邊咧係有嗰啲麻油嘅香味嗰啲肉，好香啲肉，有少少五香粉，但不多。咁其實咧食竹升麵咧正確做法應該係咁嘅。擺少少節醋，然之後咧隻羹要咁樣揸住，再嚟咧就將啲麵點一點啲醋，咁樣食嘅，中和翻嗰啲鹼水啊嘛。呢個雲吞皮都好靚。首先咧，尾段有少少破皮，好正常喺呢個嗱，正常一定係要咁樣嘅。但係咧，佢起碼我幫包住咗雲吞嘅時候咧，粒雲吞係爛咗，係冇。如果粒雲吞咧爆咗咧，咁嗰啲味咧，嗰啲肉味啊，就會走咗個湯度，其實就唔啱嘅，係咪？
咁樣就正。就咧佢啲麵啊做到真係好幼，真銀絲細麵呢一種。以前食嗰啲所謂銀絲細麵咧，其實咧都係好粗。呢個似唔似食意麵嗰啲咧 Angel Here？ 咁同埋如果大家喜歡嘅話咧，可以叫嗰個撈麵啦，有炸醬撈麵喺佢哋呢度，然之後叫正雲吞，咁啊更好啦。睇嚟咧，阿許生真係冇介紹錯，真係好好。佢有溫度，原來係咁嘅。佢嗰度寫住單人套餐咁就得㗎啦，就唔使話怕冇面嘅。咁咧，如果係冇收入嘅困難嘅話，單人套餐建議大家翻嚟試下。佢講下我自己咧，啲湯俾我飲晒，真係好。所有嘅嘢咧都係中晒我最中意嗰啲，啲麵唔好咁粗啦，夠爽口啦，湯底又唔會太鹹啦。雖然有時候咧，我哋食竹升麵啊，係可能中意有啲大地魚湯底，咁其實都係粉冇問題嘅，粉冇問題，佢現磨嘅啫。咁但係咧係都會幾鹹嘅，但係呢度係唔會，我飲晒啲湯，一啲都唔開鹹啦。下邊有少少嘅嗰啲蝦子喺度嘅啫，好非常好。大家有機會真係翻嚟試下，睇住呢個名如意嚇。接落嚟，我梗係去東山口龜崗大馬路嗰啲舊屋睇下啦。咁高考已經過咗㗎啦，所以呢邊又冇早個星期咁墟冚咯，但係都可以行下嘅。呢度咧係好多美食嘅，唔似我哋成日翻去西關。其實咧呢邊好多好隱世嗰啲小店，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啦。或者其實前邊嗰幾間煎餃都係唔錯，大家有機會翻嚟可以試多啲啊嚇！咁同埋咧呢度同西關就唔同啊，呢度咧有幾乎廣州最好嘅公立學校啊，都喺晒呢度咁滯嘅。東山區啊嘛，最好嗰幾間都喺晒呢度。即使咧差少少，佢攞出去其他區咧，都已經係好強、好頂班嘅存在嘅啦嚇。咁所以咧呢度啲樓係會貴啲，咁有機會亦都可以帶大家睇下。落咗好多日雨，琴日終於冇雨，今日睇怕都冇㗎啦，所以一冇雨就特別曬。咁我而家行緊呢度咧，應該叫龜崗大馬路啦，我係會咁叫嘅。咁行前少少咧，嗰度就有個市場嘅，應該可以算係咧廣州最企理嘅一個市場嚟㗎啦。咁同埋斜對面啦，就有手工點心，不過咧可能我啲中文啊學得唔係好叻啊，個工字係咪應該係咁寫嘅咧？因為我細個學嘅就唔係咁樣寫咯，但係佢主要係雅瑤燒鵝。在呢度就係以前咧廣州酒家嗰個位置啊，都話西關嗰啲洋房啊、舊屋啊、民國風建築物咧，其實好多咧已經係慢慢冇人住，因為日久失修啊，咁可能租咗出去做出租屋。但係喺東山口呢度咧有個好處就係因為啲學位房貴嘅。所以咧，其實唔會有好多荒廢咗咯。再俾一個美食推薦大家，呢個常來小聚，唔好睇見門面咁細。米芝蓮嗰啲都唔講啦。好處咧，你早少少嚟啊，喺樓頂嗰度咧有個半戶外部分，只要天氣唔係太熱咧，坐喺嗰度食飯咧，咁你係可以望翻落嚟下邊呢度啲人行嚟行去，或者大家睇唔睇到有個玻璃屋嗰度咧？嗰度都係餐廳嘅一部分。咁如果你係早嚟嘅話咧，揀到個靚位咧，坐到嗰度咧就可以望下邊龜崗大馬路，冇錯。咁同埋咧喺呢度啊，係會有好多細嘅發展商攞一塊好細嘅地，咁然之後咧就起屋嘅，譬如話正前方呢一度咁樣樣啦嚇。呢度入去江嶺北嘅之前都帶觀眾嚟過㗎啦，呢度都有。啱啱有一個近幾年新落成嘅樓盤咯。都唔知算唔算叫樓盤啊？另外呢邊就係市場，佢呢度咧市場就分咗兩個嘅，一個就好靚嘅，其實佢哋係連埋一齊嘅喎。好靚咧就係面前見到呢個應該叫做東山肉菜市場，冇錯啦。咁行去後邊咧就仲有一個，嗰個咧就似翻到去西關嗰啲咯，甚至比西關嗰啲仲要
狹窄添。遊客嚟到就梗係睇下啲古舊的建築物啦，呢啲民國風嘅，咁仲保留得幾好啊！佢唔知啊，西關嗰啲咧，因為真係冇人住啊，咁佢只能係一係就荒廢咗佢啦，擺咗喺度唔理啦，因為都係阿爺嗰輩留落嚟嘅，理翻去住啊，係嘛？咁啊，第二咧就係租出去咯，俾翻嗰啲外地人嚟做工嗰啲啊，嚟批發市場嗰啲咧。咁咯，咁啊呢邊咧因為冇批發市場啊所以咧其實就唔會租俾嗰種佢哋嘅。咁同埋咧，始終都係先頭所講啊，學位係好緊要，越細嘅單位咧越好出去租學位。而一德路嗰啲都咁好嘅，因為嗰度附近有3中同埋舊步前小學咁啊。至於呢度就數不勝數，多到嚇死人。咁又近地鐵站啦，呢度啲屋咧係賣得好貴嘅，可以。如果講到廣州最輝煌嘅時候咧，咁啊西關咧就住有錢人嘅，官咧就唔住嗰邊嘅，呢邊咧就係住官嘅，咁啊中間嗰部分咧就係平民百姓啦所以咧以前大家唔知睇唔睇出戲咧叫東山少爺西關小姐咧，其實就講嗰個年代嘅事情嚟嘅。又翻嚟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喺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就係地鐵站嚟嘅。咁如果作為遊客咧喺呢度有2個選項咯。通常咧我就會過翻去嗰邊行嘅，行下啲鋪頭啊，睇下嗰啲洋房啊。咁啊如果有餐廳啊，坐低食下咁嘅咯。近地鐵站係幾好嘅，幾舒服嘅。咁至於先頭我食早餐咧，就喺呢度行過去。咁如果先頭唔往翻東山口呢個方向行咧，其實一直往西行咧係可以，就行好遠係可以去到東川路啦，一路就過翻去中山3路、中山4路咁咯。呢邊巴士都好方便嘅，大家如果有心嘅話咧，其實可以喺度坐，譬如前邊嗰部啦，嗰個藍色嗰部車咧，1號巴士啊，係可以去得到芳村。不過當然時間係會比較耐啦。如果你有時間嘅話，你可以坐住個巴士慢慢遊廣州咯。佢都係喺老城區行，佢唔會話行到去嗰啲荒無人煙嗰啲新區嘅。咁啊幾好㗎嚇，有時間係可以咁樣做。仲有一個美食推薦咧，之前都食過係幾好㗎。嗱，一記麵館呢度咧就網紅店嘅感覺多少少。價錢當然亦都係會再貴啲嘅，嗰個12蚊9其實唔係成日有嘅，但係環境會再舒服啲咯，超級晒！一嚟到唔落雨就咁樣㗎啦嚇。咁至於呢條街咧，就係好多嗰啲服裝店啊，即係賣衫嗰啲咧，即係講出嚟我都全部唔識嗰啲有少少似上次咩咧，去到體育西咧，上次去牙科診所覆診嘅時候咧，咪去個體育西睇天河南後邊嗰啲鋪咧，究竟賣咩我全部都唔知啊嘛。咁啊呢度就係啦，賣衫啦、女裝啦，喺前邊呢個啦，每一次經過都唔會記得嘅。你話龍津路邊間鋪頭係食麵好，咁我係可以答得到大家㗎嚇。其實咧，大家如果有機會翻到嚟又從事呢個行業咧，我覺得你係可以嚟呢度睇下嘅。有幾間都幾出名嘅，同埋佢哋都邀請過一啲香港嘅潮人啊，咁啊上嚟同佢哋站台咯。呢度原來有漢庭酒店，咁咧價錢原來係咁嘅。今晚我講緊嘅係322蚊，咁其實又算合理喎。嗱，去地鐵站又近，又住喺銀行樓上。如果你翻到嚟驚現金唔夠，你又可以喺度攞啲啦，係嘛換啊，各種都得啊。中國銀行嘛，咁然之後附近美食都多嘅，但係就我諗大家應該唔會咁做嘅，就係揸車嚟咯嚇。即係如果譬如話你喺港車北上咁揸車嘅話，呢度唔係一個好嘅選項，應該會少啲嘅。有便利店啦，賣水又方便，咁同埋啲鋪頭全部都未開啊！其實呢一行咧，全部都係嗰啲年輕人嗰啲鋪頭，飲下咖啡啊，賣下衫啊咁嘅咯，又或者一路飲咖啡一路賣衫喎，譬如好似後邊呢一間咁，幾好喎，飲杯嘢都好喎。呢個有隻貓喎，卒之咧都係買咗杯嘢飲啊嚇。
美式咖啡啊，18蚊啊，真係先頭咧嗰個麵咧好真係好好，即係你係會忍唔住飲埋啲湯啊！一飲完啲湯咧就成頭汗啦，跟住飲翻杯冰嘅美式都可以嘅，冇我沖係咁好。講笑啫。居民樓下邊嘅咖啡店咧，婆婆就上去啦。我隔離咧就有麥當勞咯，係啊，黑色嘅變咗。咁佢呢個係叫做小小的小東西啦，應該咁譯啦。如果要中文嘅話，好有趣，好多好有創意嘅鋪頭。但係你係唔知佢賣咩嘅咯。我就估佢係賣衫嘅。呢度咧就有個地方咁樣坐住俾客人喺度食早餐。唔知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呢邊遊玩啊，你選擇咗喺呢度住，譬如先頭嗰個酒店漢庭，幾好嘅漢庭，冇問題嘅。咁你一方面你又可以去食個雲吞麵，食個細份冇啦，好啦，唔好食咁大份，再過嚟食個西式嘅早餐又得。其實廣州人咧已經唔係咁物質㗎啦，就係注重感受㗎啦。你係有一個舒服嘅環境俾佢坐一下，飲下嘢。至於杯嘢係咪真係咁完美啊，無與倫比，其實唔重要啦。喺度感受下啲居民樓，睇下上邊，靜靜咁睇，睇下原來佢哋係咁樣生活嘅。唔好受咗以前嗰啲固化嘅思想影響。先頭話個咖啡唔好飲，其實唔係，係好好飲啊！嗰啲香味好獨特嘅。呢個叫咩豆我都唔知，係最普通嘅一個美式咖啡嚟嘅，18蚊一杯。咁至於氣氛都嚟到呢度啦，就梗係講下樓價啦。咁其實我係諗住揾個地產中介門口睇下嘅，大家睇下呢度啊。譬如話我面前呢度，睇唔睇到？嗱，454,000蚊一平方米呢一度。冇錯，就係我坐喺呢個位置啦。又或者隔離呢一度，49000蚊一平方米，好似呢啲咁樣咧，呢啲舊到不能再舊，60平方米。你睇下，佢完全買嚟咧就後位房，你睇下嗰啲瓷磚係咪？即係嗰啲結構咧，你已經係改變唔到㗎啦。咁有咁嘅能力買呢間屋嘅人咧，佢完全就係為咗佢嘅小朋友入讀㗎咋。咁有啲嘢再大啲，去到8嚿幾水啊，該會咯。唔係6嚿幾啫。咁佢呢啲我估喺年代92年㗎，92年已經算新㗎啦，冇厲害嘅。仲要我估，呢個已經滿5年啦。哇！睇下呢個咁貴嘅，下邊呢個就400萬咯。90年嘅屋啊，我咪就面前呢啲咯。90年嘅屋差唔多噶啦，係啊，差唔多係咁上下格嗰個。有寫住嘅入省級署前路，署前路小學啊，即係先頭十字路口嗰度啦。咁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嘅。歸光4馬路有一個單價7.8萬，93年嘅屋啊。歸光4馬路喺邊咧？就係先頭我話市場對面嗰度咯，話叫大家上去嗰度食飯啦。有個玻璃屋喺嗰度行前少少咯。咩87平方米賣緊500幾萬啊！有啲仲要700萬添。呢個紅磚別墅，但係單層咯。呢啲就住㗎啦，真係，或者俾人做工作室咯，租出去咯。咁即使再平都東華西嗰邊都唔講㗎啦。誇張呢個，有冇搞錯啊？鐵路文化宮小區，哇，200平方米賣1700萬，9萬幾蚊一平方米啊！咁嗰啲小朋友讀書係呢啲用嚟住嘅啫嘛，但係住使唔使喺呢咁舊嘅區啊？1700萬住到好靚嘅咯喎，喺廣州，唔識理解啊，唔懂啊！又或者煙墩路啦，哇，成1000喎，該會咯。呢啲嚟享受人生，唔會啩？好舊喎，呢我99年啦，已經唔算舊啦嚇，我收翻先頭嗰句。呢個啊，恤孤院路小區
有4套放售。佢哋呢度啲放售係特別多，因為咧好多人咧小朋友讀完書，升到初中，初中就唔睇學位㗎啦嚇。升到初中啦，咁佢咧咪梗係賣咗佢啦，夠5年啦，係嘛？咁小學讀6年嘅啫嘛。我唔知同香港點樣樣啊，喺內地係咁嘅。最緊要係小學，小學入到一個好嘅地段咧，尤其呢一度咧學校好不單止，仲要咧初中都係好好嘅。咁小學咧就睇地段，即係好似呢啲咁咧，全部都可以入嗰啲好好嘅小學嘅。然之後咧，中學咧就會喺嗰幾間小學裏邊對口啦，佢唔會整你去芳村嘅，冇可能嘅嚇。譬如話佢可能會入翻培正咁，培正小學入翻培正中學噶嘛，可能會係咁。初中畢業之後就睇你嘅能力啦，你叻嘅咧，你考邊度都得，你考到廣州邊度都得，只要你叻嘅。唔叻嘅就係你讀邊間初中冇用噶啦，事情就係咁。所以咧，小學個學位價格咧係會非常之昂貴嘅。所以咧就形成咗東山口呢度一個好獨特嘅情況，就係點咧？既會有新潮嘅鋪頭啦，譬如好似呢啲咁樣樣，又有好多舊屋啦，舊屋咧因為佢哋學位房啊嘛，咁有啲咧可能係面積太大嘅，咁佢咧就可能學位房做唔到啦，我估㗎咋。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佢哋嗰個租金都唔會太平嘅，甚至乎我估計咧都會咧租金可能仲貴過天河南都唔出奇嘅，天河南都好多啲小店。不過做生意咧就最緊要夠人氣嘅啫，租金貴唔係問題嘅嚇。係啊，咁我哋最好係作為遊客啦，飲杯貓咖啡啦，咁然之後咧去睇下啲居民樓。大家作為遊客咧，有機會翻嚟坐下幾舒服。有錢嘅阿爸阿媽咧買咗呢個學位咧，咁佢只要保證小朋友入學之前佢要。你話造假又好咩都好，老師梗係會知嘅，喺度住啊。咁然之後咧，等到2年級，差唔多咁上下咧，就開始唔喺度住㗎啦。咁間屋點辦咧？因為你入咗學㗎啦，冇理由拚嗰個小朋友走㗎嘛。咁佢點辦咧？租俾咧嗱呢啲鋪頭咧，咁佢有sales 姐姐啊，有各種啦，咁佢要住屋，佢唔住得咁遠噶嘛，就住翻喺上邊呢啲咁樣嘅。咁租金咧收得翻幾多就幾多啦，咁當然亦都唔會太低嘅噃嚇。一個合理嘅價錢啦，得到嗰個小朋友讀完書啦，咁梗賣咗佢噶啦，分分鐘可能賺咗錢。咁而家樓價唔係太好啦，咁但係呢邊咧都係好硬淨嘅，好堅挺嘅樓價。譬如好似我屋企樓下咁，我以前我屋企樓下正樓下。咁住咗一戶人，佢嗰個阿爸阿媽為咗啲小朋友讀書咁啊，買咗嗰個1樓個單位真係唔係好掂嘅，黑鬼媽媽。咁又係咁樣操作咯，然之後仲租咗俾一位非裔人士添。咁咧樓上嗰啲街坊行過咧，就見到嚇到鬼咁嘅，嗰啲老人家，你知老人家係咁嘅啦。然之後過咗幾年咧，佢買咗佢仲賺咗錢添，啱啱好喺樓市最興旺嗰幾年，係啊。咁至於小朋友讀書點，咁我唔知啊嚇。起碼樓間屋賺咗錢先啦。飲完咖啡又可以喺附近四圍行咧。上次咧我喺嗰度食過一個早餐，都唔錯㗎。咁啊價錢唔平就正常，其實都係咁上下價錢。佢唔會話同你賣到6蚊一份啊，咁係冇可能嘅。呢度就唔識嘅嚇。邊度捐窿捐啊，有好多好隱世餐廳，我係唔識嘅。我識呢幾間嘅啫，咁聽住我推薦，其實應該都唔會差得去邊啩。嗱，住喺呢度，咁啊嗰度有飲咖啡，然之後前邊咧呢度咧行過又有幾間餐廳嘅。而家就帶大家附近行下睇下，仲有冇啲咩隱世餐廳啦。咁啊至於粵菜，其實前邊都有呢個唔知淨係食川菜嘅，呢個金城賓館有得飲茶嘅，我記得係，因為我試過一次停車停喺裏邊。呢度咧就叫做廟前西街，一路行入去，你可以漫無目的咁行，四圍行咁啊，睇下嗰啲舊屋咯，酒店就喺嗰度入去嘅。早唔旺係正常㗎嚇，好正常嘅。你有冇見嗰啲後生咁早起身去翻工㗎？仲要係做呢啲工作嘅。右邊呢度咧就應該飲酒嘅。
左邊呢度咧就係居民樓，咁啊成棟別墅咁樣，又或者好似呢啲咁幾舊嗰啲屋。再左邊呢間似乎仲要冇人住添，又或者後邊紅磚屋咯。呢度咧其實就係金城賓館，我記得有得飲茶㗎，因為我入過去一次。之前咧我咪去過香港食過漢堡包啦，好老實講，我而家過咗咁耐先講，真係唔係太好食，因為我食過一個咧，至少喺呢度啊食嗰個啊，比佢仲要好嘅就喺前邊。漢堡包好鬼乾，我講喺香港食到嗰個薯條仲幾好，奶色就好好，但個包可能我冇落芝士啊。呢個漢堡包店好啊！呢度仲有好多壁畫可以睇得到啦，喺年輕人喺度畫啲畫，同埋上邊呢個好似係日式餐廳嚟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更正唔係日式餐廳，係粵菜嘅，哦係食呢啲嘅火焰黑毛豬叉燒、紫蘇骨啊咁樣嘅喎，又或者左邊嗰度睇唔睇到198蚊雙人餐 A 餐。有蔬菜咧，有炒飯啦，有排骨啦，貴啲喎，198啊！可以喺咁靚嘅環境嗰度食咯。對面嗰啲洋房，呢係幾好嘅。就係呢度好多餐廳㗎。我哋之前喺度食過漢堡包，而家未開門，好正常。樓上有睇個名我都唔知佢哋食咩，真係唔好意思。有大疆線下體驗店、咖喱太仔咖喱，仲有咖啡店。呢一個啊，秘密旅行西餐。據說唔錯，影相好好。佢就係我之前食過嗰個漢堡包店，唔知而家係咪仲冇做啊？啲人是點啊？即係變咗賣衫咁嘅咧？完全唔似一個漢堡包店喎，或者呢啲日式嘅鋪頭，佢係賣衫㗎，即係嗰啲東瀛風衣服就係咁啦，你可以喺裏邊揀得到咯。呢個應該都係賣衫嘅，我估應該係啦。呢邊行得咁上下啦，我哋過翻去嗰邊，喺啲路仔嗰度過去，因為咧我要往翻東山口地鐵站嗰個方向過去嘅。呢度係搞咩嘅咧？信熙啊，英皇啊！即係咩意思咧？唔明。呢個係學音樂嘅。呢度咧同西關唔同喎，啲路未必一定通得到㗎噃。大家記住，西關咧反而其實好多都係連通得到嘅。呢度行去咧，你係好有可能咧掘頭㗎。包括我而家面前行緊呢度啊，應該係掘頭嚟㗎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作為遊客咧，其實係可以入嚟呢度睇下，究竟呢間鋪頭係搞咩嘅咧？咁你可以慢慢發掘啦。呢個書遊奇景，咁係話咩嘅咧？我估係賣書嘅嚇，以我嘅能力就，但唔係喎，下邊擺咗咁多嗰啲model 嘅相，會唔會係賣衫嘅咧？然之後後邊咧又寫住由此入內埋嚟飲啦，咁會唔會係飲嘢嘅咧？睇唔明。呢邊仲有得賣二手奢侈品。寄賣嘅喎，實話實說下嚇，永慶坊都係唔錯嘅，但係呢度咧嗰啲活化咧就真係比西關大多數地方都做得好啦，係咪？起碼佢有商業擺得到落去，起碼佢有人租，無論係為咗學位又好啦，真係有人嚟呢度消費又好啦，啲嘢賣得出，咁自然就交得起租。去飲嘢咁，又或者先樓嗰啲咖啡店咁，我見佢不停手做嘅喎，個老細係啊，佢唔係嗰啲一嚟到係 sell 咩冇嘅，根本冇時間手都未停過，18蚊杯18蚊杯幾好做啊！邊就係居民屋，佢就冇西關咁舊嘅呢啲新起嘅，咧就係呢啲新派嘅鋪頭，裏邊賣衫嘅，賣到咁樣嘅，好潮流嘅。
我哋又翻到嚟呢個十字路口，先頭我哋話嗰個小學署前路小學咧，咪就係嗰度咯。咁喺呢度過翻去就係地鐵站嚟㗎啦。而家時間太早，我又繼續周圍行下先啦。咁先頭食雲吞麵咧，其實喺嗰個方向過去嘅。我哋而家一直往前行，再行下先。我哋經常都會講，去到一個地方旅行咧，最好咧就唔會全部都係遊客嘅地方，一定係會有遊客㗎啦，再加上居民居住嘅咧，咁就最好㗎啦。喺廣州最旺嘅一個地方，全部都係咁嘅。北京路唔係咯，北京路其實都有居民住嘅。譬如話西華路咧，西華路如果冇居民住嘅話，其實佢都冇人去咧。等陣會去嘅天河南亦是如此啦。永慶坊啊，都係咁樣嘅。咁啊呢度咧都係一樣嘅。啲阿叔咧咁就朝頭早去買餸啦，同埋呢個買下包食啦。佢哋真係要喺度生活㗎。一到週末咧，就會有好多遊客蜂擁而至嘅。買奶茶嘅呢個係小店咧，就好隱世嘅。而且你喺門口咧，如果唔係有相熟嘅人介紹啊，或者你有啲冒險精神，你係完全唔知道佢做咩嘅。表面上睇嚟係一個賣衫嘅鋪頭，其實可能係咖啡店。至於呢一條路過去咧，就近學校㗎啦。咁啊，嗰啲勁嘅學校咧，全部喺晒呢邊嘅。咁呢邊咧都有餐廳，但係到中午嘅時候啊，呢啲腸粉鋪咧就全部都爆滿㗎啦。啲同學仔有時候都會出嚟食飯㗎嘛。係啊，會有好多小店咯。呢邊嘅餐廳會多啲嘅，但係有少少網紅嘅感覺咯。裏面有腸粉鋪啦，同埋又有麵包鋪啦。喺斜對面有雙皮奶啦。咁幾間信裏邊咧，呢間都係唔錯㗎嚇。我都食過嘅，以前仲經常食添。不過就唔係呢間分店咁解嘅啫，幾好㗎。早午晚都有。大家如果翻到嚟呢度，亦都可以試下呢一間。諗唔到去邊度食啊？嗰啲都唔係好啱嘅，睇嚟睇去都呢個可以嘅。佢嗰啲蒸飯係幾好嘅，仲有壽司啦，手握壽司5蚊起。至於隔離咧，呢個又開到嚟呢度添啊，南方園同香港嗰個唔同嘅，佢呢個係食榴蓮甜品㗎，係啊，只不過個名咁啱又叫南方園嘅啫。佢呢個似係新開，唔係新開嘅，惠福西總店。即係諗唔到咧，最初咧由一間即係好似一班退休工人做嘅鋪頭咧，慢慢越做越大越潮流咁喎，殺到嚟中山口添，西華路又有啦，中山口又有，中華西都有。呢間之前我都食過㗎啦，好火爆㗎。食澳門菜啊，係啊，澳門菜啊。咁佢個人嗰度寫住東望洋新街華泰食館啊嚇，咁我相信係嘅。我都食過，其實都幾好㗎。繼續往前行就係嗰一堆學校啦，終於見得到啦。咩培正中學啊，執信中學唔喺呢度㗎。第七中學啊嗰啲咧，全部都喺呢度嘅。培正中學好似唔喺呢度，唔係好記得。更正啊，培正中學係喺呢度嘅，就係呢個方位嘅啫嚇。而家呢啲學校啊，廣州啲學校咧，佢有分啊。以前咧係初中、高中一齊嘅，咁而家咧就慢慢分開咗，有啲咧淨係初中部，又有高中部。香港觀眾可能唔知咩叫初中、高中，其實咧就係去到中三嘅時候咧就分咗㗎啦。9年之前咧都係義務教育，小學6年，再加上初中嘅3年就叫9年義務教育。除非有咩大事嘅啫，原本係唔可以唔讀書嘅。咁但係咧讀完初中之後咧，你可以選擇唔繼續讀書都得㗎嚇，係啦。咁咧就考試咁，你考得到高中咯，考唔到你咪日日喺屋企量笪地都得㗎，係啊，真係唔會咁樣做嘅嚇，好少人會咁樣做嘅。OK，邊人初中畢業就去揾嘢做，18歲都未夠唔得嘅。仲會有一啲教會啦，譬如前邊係會有教堂嘅基督教協會啦，原來喺呢度。對面嘅少年宮啦。如果大家唔熟知嘅咧，就會睇見點解越秀區少年宮係以前呢度屬於東山區，後來大概90年代初咧就合併咗啦，
越秀區同東山區合併咗，咁啊之後咧就再冇東山區啦，只有越秀區，就係咁啦。學校嗰部分我就唔過去啦嚇，因為都冇咩好講嘅嘢，我冇乜交集。接落嚟我就會翻去地鐵站嗰邊，咁啊過到去天河啦，呢度咪又睇到啲樓價咯。培正學位最頭寫埋啦，250萬。啲 sales 係好積極嘅，佢一見到門口有人望下咧，佢就即刻會有人出去兜售嘅。係啊，呢度啲學位交投係好暢旺㗎。咁有多交易，佢哋先有錢賺㗎嘛。冇交易嘅話，佢哋冇錢賺。大家有時間翻嚟嘅話，我建議會留翻喺週末會好啲。朝頭早嘅話咧，你係可以好似我先頭咁見到嗰啲比較安靜嘅一面啦。咁但係其實咧，我認為最精彩唔係淨係佢安靜嘅一面，而係好多遊客蜂擁而至。喺度買下衫啊，睇下啲年輕人做乜嘢。因為我哋去一個地方體驗，都係睇下當地人係點樣生活嘅啫嘛。咁去到週末可能會好啲。咁遲啲啦，再遲啲放假都會好嘅。一放假咧，日日都係週末嘅啦。嗰啲後生咧就嚟呢度影相啦。係啊，成條街咁啊，企住喺度影相咯，好有趣嘅。當然啦，其實我哋遊客都係咁嘅啫，好正常嘅嚇，好正常嘅。至於餐廳方面有好多選擇，你又可以食下腸粉啦，腸粉都兩間唔同牌子嘅，咁啊有冷氣嘅裏邊腸粉應該食得慣啦。又或者好似先頭我哋咁樣去食雲吞麵啦，甚至乎你喜歡嘅話，食日式拉麵啊，各種泰國菜啊，澳門菜啊都有嘅。只要記住中間呢個位置，其實好容易記嘅，就係呢個叫東山百貨大樓啊。咁啊應該附近嚟講咧最高呢棟樓㗎啦嚇，前邊呢度東山百貨大樓咁就得㗎啦。咁你可以記住佢之後咧，你就沿住呢個十字路口行啦。右邊就係去地鐵站，咁啊左邊咧就係去食雲吞麵。一直行就係先頭飲咖啡嗰度，嗰邊我認為係會多嘢睇啲嘅。至於我啱啱行完呢度咧，其實就係相對會少啲，即係都係啲學校嚟嘅啫。但係如果你嚟到咧，你仲可以咁樣去睇住嗰啲遊客啲年輕人去邊，咁咧你就過去睇下。咁喺前邊嗰度咧，仲會有個牛雜都幾好嘅嚇。我哋喺嗰度坐地鐵，雜檔咧有兩檔，第一個呢度入去肥姨牛雜，未食過。咁啊，行前少少有條巷仔嘅，又有個牛雜店，之前食過，同老婆嚟，好多後生嗰種咯，係。依然可以試呢個呢個或者先頭嗰個。咁啊，住酒店咧，強烈推薦漢庭酒店。OK， 漢庭酒店就喺先頭嗰個咖啡店對面嘅啫。不過推薦大家最好咧，你就得到時間咧，時間係充裕嘅話，咁啊星期六啦、星期日啦、星期一先走。朝頭早咧，好似我咁睇下啲街坊買餸啊，星期日會見得少啲。咁又或者縮減一日，星期日入到嚟呢度住，咁啊周圍行下睇下，食下。星期一中午退房又得。週末咧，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啊，之前行過一次，好多人㗎，堪比咧行到去北京路咁嘅。上下九就式微咗啦，但係呢度咧越嚟越旺啊！實在太早，而家先9點半。咁啊，唔好理咁多啦，我先去咗天河嗰邊再算啦嚇。因為坐地鐵好快嘅呢度，2個站就到嘅。我先頭講嗰個牛雜店咪呢度咯，阿芳牛雜，朝頭早唔開嘅，好正常嘅。咧就咁坐住喺個門口食嘅，好多後生食嘅。俾一個推薦大家，鏡頭正前方呢度落去係東山口站 F 出口啊。咁咧其實一直往前行咧，就係可以去得到農林下路嘅。嗱，呢一度佢唔係好長嘅，但係咧嗰度附近咧有幾間茶餐廳啦，都係唔錯，同埋咧食包蒸包都係唔錯㗎。老班長蒸包喺前少少嘅啫，同埋仲有舊嘅電車站咧，總站咧就喺面前呢一度嘅。咁同埋大家見唔見到面前行過呢部巴士？我成日去到中山八同大家推薦話坐雙層巴士，坐雙層巴士。咁佢行勻成條中山路嘅，其實咧嚟到呢度咧，呢度叫中山一路。咁樣一路去咧，佢就會翻到珠江新城㗎啦。咁啊呢度仲可以見到有邊嗰種電車嘅。
正前鋒一路去就可以去得到中山三路啊、中環廣場啊、龍港所啊各種啦嚇。咁當然係坐地鐵會好啲嘅。F 出口係最快嘅，但係你可以行 D 出口。D 出口咧就唔使行啲樓梯咯，但係上去嘅話咧，都係有個手扶梯嘅。當你一落咗嚟之後，呢度就係地鐵站啦，1號線、6號線，6號線可以去到海珠廣場一德路等。咁啊1號線咧就可以去到廣州東站啦，入去睇就知。錯就係呢個啦，我哋而家喺呢度東山口，咁啊1號線啦嚇。如果往東邊可以去體育西咧，即係我都係要去嗰度咯。又或者你哋好熟悉嘅東站啦，如果你哋喺香港坐高鐵去到東站嘅話咧，其實1號線可以嚟到東山口嘅。我推薦係如果你嘅行李唔係太多，其實可以搬行李嚟到呢度住嚟先，漢庭嗰啲咧 OK 嘅喎。咁啊1號線一路去咧，你可以去到陳家祠咧，應該都唔陌生啦。長壽路啦、黃沙啦，甚至乎西朗啦，係啊，西朗市場。因為成條1號線有排你慢慢玩啦，咁當然最緊要仲有公園前，即是北京路啦。咁啊成條線路咧都係旅遊景點嚟嘅。養雞咯，養雞冇乜旅遊景點咯。係啊，有機會你仲可以見到呢種黃色嘅地鐵，呢個係最舊啊，96年嗰陣擺到依家，喺德國進口。終於又翻到嚟屋企，今日見啊，睇下隻手，大家認唔認得呢隻手係邊個嘅？係我個女啊！今日佢負責煮飯啊！我哋煮個咩餸啊？薯仔絲炒牛肉，呢個就係啲牛肉啦，係喺沙姆買嗰啲係嘛？有冇切過啊？切過。即係一攞出嚟就係咁樣，然之後切咗薄啲，切細件啲。哦。咁啊薯仔絲點炒啊？你打算？加啲嗰個辣椒乾，跟住放啲醋落去。哦，咁樣食得㗎嘛？食得嘅。好。咁至於呢度咧就係個湯，呢個冬瓜幾時買個冬瓜？琴日。我就喺樓下買嘅啫嘛。哦，樓下嘅超市買啊！我哋冇去市場買餸咧，就買咗個冬瓜，咁啊切咗粒，然之後咧就蛋花湯咯，係嘛？係。正。哦，而家咧就開始炒下啲牛肉先，掟晒落去，勁喎！今日個女嚟負責喎。啲牛肉算唔算靚咧？好，可以。可以係咪？咁啊炒到係點啊點啊！因為一個16歲嘅係咪16歲啊？16歲17添㗎啦嘅小姑娘咧，正常㗎啦嚇，煮到咁，你係同嗰啲炒咗38年嘅大師傅比，係不可能嘅。OK， 好似熟咯喎，係嘛？熟啲好啲啦嚇。至於隔離呢度咧就煲緊湯，呢個係冬瓜湯係嘛？跟住落啲，其實係咪應該啲辣椒先落？哦，我知啊，佢咧係怕太辣，所以咧而家先至落嗰啲辣椒，怕辣親阿媽，有道理啊嚇！跟住喺呢個時候咧，就準備落嗰啲薯仔絲，個薯仔絲要沖個水係嘛？我識㗎。如果唔係佢澱粉就掛住喺上邊就唔係太好㗎啦。又好似幾好咁喎。開始辣啦，聞到。係啊，我哋中午又係食辣嘅。嗱，最緊要肯煮啊嚇，只要熟就得㗎啦，其他冇要求嘅。咁喺先頭咧，開咗抽風機之後咧，嗱佢擺少咗白醋落去，其實呢一步驟係好關鍵嘅，令到佢咧嗰啲味啊更豐富啲，係嘛？除此之外，仲有咩化學作用㗎？冇啊。冇啊。哦。睇個樣好似差唔多得咯喎。
同埋應該唔係好辣嘅啫，我估。仲有呢、一個，呢、個就係個湯啦，幾好啊！至於呢邊咧就係炒好咗嗰個薯仔絲，係啊，呢、個就係我嘅晚餐啦。試下啲牛肉得唔得？試過啦，好食，真係好食嘅喎，酸酸甜甜，不過咧，澳洲牛咧啲牛味係濃喎，係濃啊，太濃啦，幾好，而且咧佢炒得夠燶啊啲薯仔絲。以前我老豆炒嗰啲咧唔燶，好似食生啊咁。呢、個後生炒嘅少燶好啊。呢、個就係我女煮嘅晚飯啦，大家覺得點？